Hello，大家好，Winnie 啊，嚟到中山嘅，今次住維也納酒店。咁呢個係維也納3號酒店。而家介紹係821 8號房，即係8樓嘅2樓，唔係 sorry，係8咧，係佢每一層都加嘅，係住2樓18號房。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，睇下喜唔喜歡。真係唔好意思啦，講嘢講得咁差。因為我唔舒服啊，因為我嘔好辛苦。好 toilet 洗手盆應有嘅用品都有啦，吹風筒啦、毛巾啦、地巾啦、手揸花灑，又係冇頭灑。好。開放式衣櫃，呢個有熱水壺啦、茶包啦。好，呢個係大床房，呢張大床比較大啊，1.8米。跟住有個梳化，呢個係升級嘅套房。跟住有張寫字台，有個40寸嘅電視機。咁呢間房今日嘅價錢係412蚊，咁希望你喜歡嘅Winnie 嘅介紹，訂閱多啲，撳 like 多啲，分享俾朋友多啲，Winnie 就會拍多啲片俾大家嘅。希望你喜歡Winnie 嘅介紹，多謝咁多位，拜拜。